珠海新樓盤啊，比二手房仲加平嘅新房啊！呢個會所真係正啊！珠海市區擁有呢啲嶺南風格嘅庭院，真係好難得㗎。下沉式嘅會所、游泳池，通通都有齊晒嘅。翻關口都係10零分鐘車程，最重要咧，單價2萬幾蚊可以直接入手呢度嘅新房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跟住我嘅鏡頭上去睇房，真係誇張啊！85平方有咁大嘅廚房啊，仲係 LDKG 嘅開放式設計啊，真係正呢套。呢邊入戶門嘅地方，裝甲門都係交房標準嚟嘅，一排嘅鞋櫃、收納櫃安排到位，共淨分區嘅3房啊，85平方做到3房2廳2衛啊，20零萬嘅首期你就可以入手珠海市區嘅3房啊，仲係大會所嘅，你睇每間房佈局真係超正啊！呢邊咧3段式嘅洗手間都係乾濕分離嘅設計，入邊所見即所得，連呢間最細嘅兒童房都有咁大嘅空間，真係正，真係實用嘅。睇睇呢個超大嘅主臥，哇塞！入邊睇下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3邊落床，仲有一個飄窗位置，就係咁樣一套85平方3房2廳2衛嘅戶型啊！珠海市區比二手房仲加平嘅新房啊！有會所，有游泳池嘅，去拱北關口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啊！有中意嘅朋友咧，留言3個6，我發資料俾你。